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個涼拌嘅菜式，即係凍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涼拌葱油聖子啦。咁呢個聖子咧，轉頭我教大家去點樣去湯去處理佢啦。因為大家之前 inbox 我咧就話，哇，啲聖子好難湯，好難洗喎，點樣處理咧？唔使驚，轉頭同大家慢慢分享。好啦，咁啊見到隔離嘅水滾啦，咁水滾咧，我哋將啲聖子擺落去灼佢啦。嗱，如果蒜蓉粉絲蒸咧，咁我哋就生湯係咪？但係呢啲聖子好大隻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成籃咁長。呢啲聖子咧，我哋已經叫做係聖子王啦。咁佢一斤咧，即係600克，有成4至5隻嘅。如果細隻少少咧，就有7至8頭啦。咁呢啲4至5頭咧，已經算係好大隻噶啦。好啦，第一時間我哋就將佢擺落滾水度先。我哋呢個時間咧就將佢灼熟佢。譬如我哋蒜蓉粉絲蒸咧，就會生嘅時候將佢湯開邊，然之後就清洗啊去湯佢。但係如果涼拌咧，我哋要將佢起肉啊嘛。如果起肉咧，你生嘅時候就好難起嘅，因為你硬刮佢，佢會爛晒，同埋會留咗喺啲殼度咧，就變咗嘥晒係咪？咁我哋就灼熟佢係啦。咁灼熟佢咧，其實已經甩㗎啦。一擺落水一預熱咧，個殼同埋肉咧已經甩㗎啦。但我哋俾多半分鐘去係啦，咁令到個聖子肉咧再熟啲先。係啦，個殼咧就攞出嚟，個殼咧就唔好抌住喎。我哋轉頭攞嚟擺盤喎。同大家分享啦。如果譬如話炒出去豉椒聖子啊，假設小聖子，有時點解洗乾淨好乾淨都仲有沙咧？就呢個問題出錯，呢個位出錯咗啦。就呢個聖子咧，佢有個架位嘅，即係將兩塊殼咧，兩個殼咧夾埋一齊。呢個架位係軟組織嚟嘅。有時烚嘅時候太熟咧，佢軟組織即係軟骨咧，佢會跌出嚟。咁跌出嚟，佢大家口感咧好似個沙咁嘅喎，所以就咦點解啲聖子洗乾淨都仲有沙就咁解啦。好啦，聖子肉已經完全熟透啦，咁我哋就加落去個冰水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將佢極速冷凍先。點解要冰水咧？因為冰水咧，等佢冇再燃燒落去啊。咁轉頭我哋食起嚟個聖子咧會爽口啲，因為華榮涼拌啊嘛，我哋一定要講求個口感。啱先我講薑蓉啊嘛，咁其實薑蓉同埋葱蓉咧都差唔多，我哋都將兩者咧結合埋一齊嘅。咁呢個薑咧，去點處理咧？我哋將佢係啦切細嗰啲先，咁我哋拍一拍佢啦。拍佢咧個好處就係個薑味咧會出少少啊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切片，切薄片，然之後就轉頭切粒。咁我唔建議大家攞個磨去磨啲薑啊，一磨完之後咧嗰個口感咧冇晒啦。咁我哋就用刀切就好啲啦。咁我哋可以叫切啦，亦都可以叫剁啦。而家呢個做法咧就轉頭我哋食落個薑咧，每一粒薑都有口感爽口嘅。如果磨咧係快脆啊，但係咧就磨晒，即係佢將啲薑汁咧磨走晒，咁啊冇咁好啦。聖子咧，我哋擺喺冰水度 keep 住喺度浸，令到佢完全冷卻晒，我哋先處理嘅。我哋剁到呢個薑米嘅狀態咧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擺落呢個鋼兜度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切埋個葱花嘅喎。呢個葱花咧就唔好切太細粒啊。如果太幼咧，轉頭我哋一撞熟油咧，撞熱油咧，佢就嗰個賣相啊，就變咗太過幼細啦。跟住咧，呢個芫茜咧都係切碎啦。咁啊，唔使一撞埋一齊，因為芫茜撞埋一齊咧，嗰個香味咧反而冇咁香。我哋就轉頭咧就撈晒啦。咁啊〜擺喺最後先擺落去嗰個葱油度去撈幾下搞掂啦。我中意喺呢個頭盤呢個冷盤度咧加少少指天椒啊，加少少指天椒咧令到佢
更加惹味咧，開胃啦。好啦，粗葱花同埋呢個薑米我哋切完啦，跟住咧我哋燒熱油。咁今次咧我就用呢個花生油啊，因為如果做呢個薑蓉啊、葱蓉好，如果用一般菜油咧，佢嗰個香味就冇咁靚嘅。咁我哋用花生油咧，嗰個味道啊層次咧會再豐富啲。咁呢度薑加埋葱咧，大約120克度。咁油咧我就落翻120克，即係1:1。好啦，花生油燒熱啦，跟住我哋撞咗第一浸油喺個薑蓉先。哇！係啦，撞之後咧，即時撈勻佢，跟住我哋倒埋呢個葱花喺面頭，再撞第二浸。如果將葱花同埋薑粒咧擺埋一齊同一時間撞咧，咁個葱花就太過受熱太多，咁就冇咁好。我哋就將佢分2次啦。好啦，我哋撞完熱油啦，跟住我哋就加少少鹽落去啦。呢度咧我哋嘅俾半茶匙嘅鹽啦，係啦，跟住1湯匙嘅魚露落去。點解我哋加少魚露咧？因為令到個聖子咧會更加鮮甜。但我哋點解唔落啲鹹嘅嘢，譬如鹽啊、魚露，撈咗個薑粒啊、葱花先咧？如果第一時間撈啲鹹嘅嘢落去啲蔬菜度，即係薑同埋葱度咧，佢會出水出得好犀利嘅。咁調翻轉啦，如果我哋落咗油先，再撈呢個鹹嘅調味料落去咧，咁嗰個薑蓉啊、葱花佢就唔好出水出得咁犀利啦。好嗱。撈晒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再落埋呢個指天椒落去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擺埋邊，然之後就正式處理個聖子啦。個聖子我哋焯完啦嘛，跟住過冷河而家都應該夠凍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將將呢條肌肉咧。就搣出嚟先，係啦。跟住呢個膽咧，我哋都掹走佢。呢個膽咧，所以內臟喺晒呢個位啊嘛。呢個位我哋唔要嘅，掹走晒先。總之好簡單，見到深色嘅嘢咧，全部我哋唔好要。跟住呢個嘴咧，一定要劏開佢，入邊有機會有沙㗎喎。果然係有啲沙喺度啊！呢粒冰粒我已經加咗凍滾水落去啦，咁就所以可以放心食用嘅。洗完之後咧，嗰啲內臟啊冇黐埋一齊嘅，即係話我哋已經抌晒啦，咁就 OK 啦。跟住呢個肌肉咧，我哋將佢中間1開2喺砧板度，個手掌撳平佢，跟住咧把刀咧就擺喺個聖子中間度。但係你呢啲深色嘅位咧，我哋全部都要刮走佢，就唔要嘅。好啦，聖子洗晒啦，跟住我哋就將佢咧切條啦。咁切到咧就好似筷子嘴個粗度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呢條肌肉位咧就切晒啦，跟住我哋切埋嗰啲裙邊啦。咁成條咧太長，我哋將佢咧1開2先，將呢2塊薄片，咁我哋將佢1開2，即係切做2條啦。係啦，就咁樣已經 OK 噶啦，因為佢太薄咧，唔需要切3、4條咁犀利，擺喺度。好啦，切咗一條嘅聖子咧，跟住我哋鋪喺廚房紙度印乾佢，一定要印乾。如果唔印乾咧，我哋撈到薑蓉度咧就會淡晒，就唔好食啦。變咗個薑蓉又唔夠薑蓉味，咁個聖子咧變咗個水分太多。個聖子嘅鮮味啊、濃味又唔夠啦，所以咧呢個步驟咧一定唔可以慳。好啦，我哋面頭再冚多陣啦。嗱，咁撳佢未必得嘅，咁我哋將佢咧捲咗一條香腸咁先，然之後咧用啲力
按壓下佢。第一按壓咧，全部水分就出晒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擺翻出嚟啦。哇，幾乾爽而家係咪？好啦，印乾咗聖子，跟住我哋撈少少薑蓉落去個聖子度做個底味先，同埋俾啲油嘅啦。哇！如果聖子咧，譬如鋪上碟度，跟住淋啲薑蓉上面咧，嗰個味道咧係冇咁好食嘅，係唔夠入味啊！咁我哋就咁滗幾湯匙呢個薑蓉落去，撈咗味道先，撈咗味底先。跟住我哋就準備個啱先嘅聖子殼啦。嗱，聖子殼千祈唔好抌啊，攞嚟擺盤啊。就將呢啲一條條嘅聖子擺上去個殼度啦。嗱，聖子落喺殼度啦，跟住呢個芫茜咧，先加落去呢個薑蓉度。芫茜熟咗咧就唔夠生嘅時候就香嘅。呢個時間等啲薑蓉凍晒先加咧，咁啊非常之香啦。哇！我哋咁樣淋上去呢個聖子個面頭度啦。嗱，呢個頭盤咧，呢個頭盤咧可以常溫咁樣食啦，亦都可以將雪凍嚟食，都好開胃嘅喎。好啦，薑就落晒啦，跟住我哋落翻幾朵食用花落去啦。嗱，當然呢個我中意整色整水啊，大家可以唔使理我嘅。好啦，呢個薑蓉聖子王係頭盤嚟嘅，咁啊希望你哋中意。